翻嚟咧，即刻浸10條海參，將佢擺落去，12個鐘頭換水，冰水10條啊，佢可以浸滿晒佢噶。呢度咧浸咗5日，唔係4日，咁就10條咯。嗰陣時初呢度咁少，而家可以上到嚟呢度啦。今日就開肚煲佢，倒晒啲水先，倒唔出嘅嗰啲海參，剪開佢。倒出嚟，呢個嘢梗係抌㗎啦。開呢個水喉，剪開佢10條。呢個嘴啊，呢個嘴，搣咗佢。呢啲咧比較乾淨嘅，裏邊咧比較乾淨。我好中意玩呢個㗎，同埋真係睇住佢又咁細，整到咁大條，跟住再整到咁大條，有幾開心咧！水滾啦，將洗完嗰啲海參擺落去，一定冇油㗎，冇油佢會散嘅喎。咁咧，咁等佢滾，撳佢令佢30分鐘，跟住較細火30分鐘。而家係大火，等滾完之後咧，就30分鐘熄火焗佢，焗到佢凍水，咁就 OK 㗎啦。啲海參都應該得㗎啦，凍晒㗎啦。咁佢啲咧會綠綠地色，倒嗰啲水先，綠色，唔使倒嘅。其實呢度要先攝咗啲冰，冇冰，跟住有冰水，有啲冰水倒落去，將個海參咧擺落去，擺落去。啲水就倒晒佢啦，冚翻住佢，而家好凍，擺落雪櫃。跟住12個鐘頭換1次水，就換夠3日就好大條啦。嗱，呢啲咧海參咧，你睇下都好靚，好厚身嘅。你睇下，你呢啲啊，你睇下，哇，好身。隻手唔可以有皮啊，幾皮厚，再浸多2日，再大多咁多，再大多咁多。